Hello，各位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嘅朋友，對我嚟講呢，喺近年就非常之重要啦。因為呢，我做電台就做咗幾十年啦，做電視又做咗幾十年啦，做唱片啊、演唱會。但係呢，如果冇 Facebook，即係好似你而家睇緊我，或者冇 YouTube，好似而家我哋溝通緊，咁就差好遠啦。因為呢，喺私人嗰度呢，因為你係我私人朋友啊嘛，咁我哋可以對話啦。我又有啲咩新歌啊，有啲咩好嘅消息啊，大家一齊互通下，我覺得真係好神奇。咁我亦都多謝呢啲發明咗啲咁高科技嘅通訊科技嘅朋友啦，咁啊令到我哋啲音樂呢可以即係無遠弗屆咁樣傳到去全世界，傳去邊度都得㗎。咁尤其是香港添啦，香港嘅主要呢都係 Facebook 同埋 YouTube， 咁所以今次呢，我就用呢一個平台同大家溝通。我想話俾你聽，5月初70大 show 係個名嚟嘅，70大 show 演唱會可以一齊共聚。 Facebook 嘅朋友、YouTube 嘅朋友喺嗰度聽歌同現場聽好唔同個噃啊！希望你到時真係嚟啦，多謝你。